有幾多人覺得狗狗食緊嘢嘅時候可以喺個嘴邊攞翻啲嘢呢？如果唔俾，究竟係邊個問題呢？係咪狗狗嘅問題呢？作為主人養佢，應該可以隨時隨地攞得翻啲嘢食㗎，攞得翻佢啲任何嘢㗎。佢唔應該惡我，唔應該鬧我，唔應該發脾氣。如果係全部都係佢錯，係咪？你知我講緊乜啊？佢話梗係唔係啦。點解？就係因為我哋唔了解點樣同狗狗相處嘅時候，咁所以就產生誤會咯。我哋人有時好多時都好自私嘅。我帶你翻嚟，俾晒所有嘢你，點解我攞你嘅嘢攞咗，你要發脾氣咧？點解你咬我咧？發生咩事咧？係咪隻隻狗都係好似佢可以咁乖咧？咁當中就係要教佢嘅過程，俾佢知道我哋有好多嘢同佢 share 嘅，要信任我哋，唔好攞，唔好咬，然之後我哋都會俾翻佢嘅，唔好成日俾佢認為攞住啲物件就係我哋㗎，你唔應該咁樣，又或者捏佢啊、彈佢啊、掌佢掌啊，呢啲你哋嘅行為咁樣出現咧，完全係令到隻狗好憎你嘅。用一個新嘅思考模式去做翻啦。我同狗相處咁耐，所有嘢佢有護食，佢細個唔係好明白發生咩事，或者有唔同嘅經歷，可唔可以教得翻？食物係動物嘅核心，所以如果要教佢嘅時候，就有機會更加長嘅時間，唔係話我而家攞咗就係攞咗㗎啦咁樣。狗狗係會嬲同發脾氣嘅，千祈唔好咁樣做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我哋 friend 先可以㗎嘛，係咪啊？係咪啊？OK 咯，我哋咪一齊咬啊，我咪一齊食啊，我咪一齊食啊，我哋一齊咬得唔得？要唔要啊？我咪一齊食啊！